我哋對上一次合作就係舊年嘅藝術節，就有一個戲我寫我導，咁就佢有份做。咁再上一次嗰個戲咧，就係07年嘅香港話劇團，就我叫做暗呢桃花源嘅大星川博士嘅。咁再數遠啲咧，就係10幾年前嘅13郎啦，再數啲就係10幾年前嘅早一年嘅我和青天有個約會啦，再早啲嘅就係佢仲喺話劇團嘅時候啦，再早啲就係演藝學院啦，嘅時候。係咯。我覺得佢係好啱去做呢個角色嘅。無論年紀啊、氣質啊，或者一啲背景上嘅嘢，我都覺得佢係同個角色有相似或者相近嘅地方嘅。咁我同佢本身都係即係可以講得上係專業嘅演員啦。咁所以我諗大家喺一齊工作嘅時候係嘅時候，我諗好多嘢大家係可以有一個好共同嘅語言去分享啊，一齊去鑽研啊。咁所以我覺得so far 嚟到呢個階段，我覺得係享受嘅，同埋係期待一路咁樣，好似一個金字塔咁一路搭上去咯。咁亦都呢個戲有一種都幾強嘅一種好想同觀眾去分享呢個戲嘅一種感覺嘅。咁係啦，期待3月17號嘅來臨咯。對佢嘅演出言之尚早嗬。言之尚早。當然對呢位演員就唔會質疑啦，絕對好 appreciate。咁但係去到今日嚟講，我哋都仍然係一個排戲嘅初段嘅階段。咁所以有好多嘢我哋都仲喺度發掘緊啊！有好多嘢我哋有時都仲係咦點解會咁做嘅？點解咁嘅？又或者我覺得你嗰個諗法唔啱喎，又或者佢會覺得我呢個講法唔啱喎，即係其實仲係喺度好多探索嘅階段。咁所以暫時我諗都要去評價嘅話，我諗應該留翻到時觀眾睇，等佢哋去作出佢哋嘅評價。但係到目前嚟講為止，我覺得成個 company 都係一個幾享受嘅過程。呢個一定有㗎啦，因為其實另外3位演員都係非常之好嘅演員咯，佢哋都好知道，即係好純熟㗎啦。基本上點樣排戲，點樣去理解角色，點樣去演繹角色，點樣去建構個角色出嚟，點樣去同對手合作，點樣去一齊去做好嗰個交流，其實大家都好清楚。咁所以而家呢個階段點解享受？因為每日都有啲嘢，每日都有啲嘢可以即係發掘到出嚟嘅。咁即係嗰啲係令到你覺得好有樂趣，而覺得係排戲過程係好有意思嘅一啲嘢嚟㗎咯。火花就都，因為我就同其他嘅團員就基本上日日都見，個戲都做，成日都係同佢哋做。咁我哋就好多火花㗎啦。就算我哋放工，我哋都去食飯啊、去睇戲啊、去玩啊，都係嗰班朋友咁樣。咁我諗有趣嘅就係譬如今次加咗阿蘇華入嚟啦。咁其實佢又唔係唔識嘅，大家都識嘅。不過今次佢唔係以一個我哋出去玩嘅朋友身份，以一個大家工作嘅合作伙伴嘅身份咁我諗係有一啲新嘅化學作用啦，會出現啦。咁大家都開心咗啦。因為多咗個新嘅組合，咁又大家會有啲新嘅題目啊，新嘅話題會講下，係幾享受幾開心。香港嘅舞台成個發展，你睇到好蓬勃，好熱鬧，好多嘢每日都發生。比起我哋嗰陣時咧，只係得嗰2個3個所謂專業團，相比而家嗰個演出嘅水準，其實提升咗好多。喺呢一行裏邊，所謂揾食嘅人亦都多咗好多，接觸到嘅觀眾相比嚟講，亦都多咗好多，而且開始慢慢普及到形成咗有一種屬於香港嘅舞台文化出現咗。咁其實可以睇到佢嘅發展。因為譬如話我哋以前嘅時候，我哋做嘅劇本多數都係翻譯劇啦，啲外國劇本啦。而家絕大部分都係本地嘅創作，即係唔好理佢係咩題材啊，或者水準去到邊度，但係多咗好多人參與成件事。
但係我覺得喺呢個熱鬧嘅背後咧，係咪真係已經對整個香港嘅個社會嚟講，令到大家都覺得每一個人都需要戲劇，或者需要舞台，或者需要呢一門藝術，又好似未到呢個咁嘅層面喎。咁呢個係我覺得期望仲有好大嘅空間要去發展嘅。即係如果去到有一日，大家都覺得啊，我一諗起我就會想去睇一啲舞台嘅演出，佢同佢嚟講係覺得同佢生活有一種好密切嘅關係嘅話，咁就我就覺得係成熟啦，我就覺得係可以叫做一個已經同成個社會已經結合咗，每一個人都有一種咁樣嘅認知啊，或者甚至乎係佢嘅細胞裏面已經呢種藝術係我需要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喺度追求緊，亦都希望將來香港會見到嘅一個未來。我覺得而家香港其實係好百花齊放嘅，的確係有好多唔同嘅團體做緊唔同嘅戲劇啦，即係佢心中嘅戲劇啦。咁我自己即係你講得啱嘅，即係我好似去做緊第二啲媒介嘅嘢，但係其實我一路都係 keep 住有舞台嘅表演。咁我自己最大嘅感覺就係，我覺得要一路要去提升舞台嘅價值咧，其實係有賴舞台嘅工作者，無論係演員好、導演好、編劇好，即係一路都我哋要嘅，我諗唔係要嗰個量咯，我哋要嗰個質。咁所以好即係，但係你又唔可以去要求人哋點樣噶嘛，咁所以只係可以做自己理想嘅嘢，同埋一路去鞭策自己要去將嗰個你認為嘅嗰個舞台藝術或者嗰個戲劇藝術去擺喺一個即係一個相對地高水平嘅嗰個位置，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覺得有啲咩價值去做咧咁樣。咁所以其實每一次我自己都會係好嚴謹嘅去選劇本或者選角色或者選我嘅伙伴，因為嗰個我覺得係去促成有一個好嘅製作出嚟嘅一啲最基本嘅條件嚟。咁如果有嗰個條件，我先有可能做到一啲好嘢。咁我諗即係當然啦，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未必有嗰個條件去做啦。即係我意思即係可能好多團都係業餘嘅團啊，或者佢哋唔能夠 full time 去排啊，或者佢哋錢唔夠啊咁諸如此類。但係我諗喺我自己嚟講可以做嘅就係，我如果有咁嘅條件，我就要更加搏老命咁去做好佢。其實大方向嚟講，我覺得主要係一做社會上嗰個文化政策啦，即係其實好多人都講。咁我記得早排睇咗一篇龍應台寫嘅關於文化政策嘅一篇文章，其實佢講得好好嘅。佢講嘅就係話，咦，文化呢一樣嘢其實應該好有自由度㗎。如果你要有一個政策嘅話，會唔會反而就框死咗佢啊？咁咪好似局限咗文化嘅發展咯。但係佢講得好好嘅就係，其實我哋唔係話要去有啲乜嘢去框住咗佢，或者去規範咗佢，而係我哋有一個乜嘢嘅方向，呢個先係最重要。即係講到文化嘅話，其實簡單到搭的士嘅時候，收音機播出嚟嘅一首歌都係一個文化。咁其實普通市民每日都接觸緊呢啲文化。你去圖書館借一本書，嗰本書都係一種文化嘅創作。你去睇一個演唱會，你去聽一個 CD， 你去睇舞台嘅一個演出，甚至乎你睇一個報紙嘅文章，全部都係文化嘅一種衍生嘅。咁所以我諗首先要俾人哋認識到，唔好一聽到文化就文化好大隻怪獸啊咁樣。即係俾人哋認識到，其實文化根本喺我哋嘅身邊㗎啦。只不過我哋而家做緊嘅戲劇文化係一種屬於一種其中一種選擇，一種模式嘅選擇，唔係好特別嘅。其實同一隻 CD 唔應該用一種唔同嘅觀念去睇嘅。你去俾錢買一隻 CD 翻嚟聽，同你俾錢買飛入去劇院裏面睇一個演出，意義本身係一樣嘅。其實問題係點樣令到佢哋會覺得同打開個收音機聽一首歌一樣嘅啫？呢個係一個觀念嚟嘅。
呢個觀念究竟點樣可以推動到，可以教育到俾觀眾？我諗要做嘅係呢一樣嘢咯。咁我自己嘅工作，當然我主要都係喺演員嘅範疇或者喺舞台上高，但係我都覺得應該要去，譬如好似而家咁有機會嘅話，我想話俾多啲人聽，我只不過係做緊文化產業裏邊嚇，或者文化發展裏邊其中嘅一種選擇啫，唔係好特別嘅，亦都唔好將佢特別到變成隻怪獸咁睇，或者乜嘢其實大家都係好容易可以去接受到。我諗我應該有機會，我就會同人講我咁樣嘅諗法咯。希望可以令到多啲人會更加容易去接觸咯。頭先你講話即係會唔會灰啊？即係好似做好多嘢都好似未必好多人去。我諗其實本質上我哋要認清究竟呢樣嘢係乜嘢先。即係如果你期待戲劇藝術 ，OK 舞台藝術同一個流行歌手嘅喺紅館開演唱會嗰個程度嚟比咧，嗰個係傻㗎。因為本質根本就唔係相同嘅，你點可能擺埋一齊嚟講咧？係咪？但係我會着眼於究竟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同我哋10年前或者同我哋20年前或者我哋30年前，究竟我哋喺呢30年裏面我哋做啲咩咧？我哋呢20年裏面做啲咩咧？或者呢10年裏面我哋進步咗啲乜嘢咧？我覺得呢個先係重點咯。若果我哋睇翻其實係多咗人認識佢嘅，多咗觀眾入場睇嘅，或者我哋嘅水平係高咗嘅，咁我覺得做嗰樣嘢已經係有意義嘅咯噃。如果你諗住做舞台劇係開10場紅館嘅，咁真係太傻啦，即係唔係嗰回事嚟嘅基本上。同埋我諗即係其實佢都講得好啱嘅，就係話究竟文化係乜嘢咧？即係其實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嚟嘅，我覺得即係同我哋每一日起居飲食其實好多嘢都係有關聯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 basic 嗰個對呢樣嘢嘅認知唔夠咯，唔強咯。咁對我嚟講啦，喺我舞台嘅演出嚟講，都係我生活嘅一部分。但係戲劇唔係我嘅生命嚇，我唔會咁樣講嘅，我唔係嗰種嚟嘅，即係我嘅生命只有戲劇，我唔係嘅。冇戲劇我就會死㗎啦！我唔係嗰啲人，真係唔會。嗰個係我嘅一種工作，係我嘅一種興趣，係我嘅一種專業。我亦都覺得係我生活一部分。我生活裏邊已經包含咗佢嘅，即係不論我睇嘅文字、睇嘅書、做嘅嘢、我嘅娛樂、我嘅興趣，所有我都已經係有嗰樣。但係生活咯，我覺得就係我都喺度希望揾緊一種點樣去生活得更好嘅態度，一種方式，而係即係我避免去做一樣，當然啦，咁樣講好似好奢侈或者好囂士咁樣啦。即係我避免去做一啲要為生活而做嘅嘢。咁呢個我諗係一種追求啦。而家咁生活其實可以好簡單，唔一定話要好多錢嘅嘢，而係你究竟知唔知自己究竟點解要做嗰樣嘢？我諗呢樣嘢要好清楚，好簡單，係一種生活態度。我嘅未來就係追求緊呢啲。係咯，其實我都唔會用電視、電影、咩舞台、咩生活咁去將我嘅生命咁樣去界開佢嘅。其實我覺得我唔會咁樣做咯，因為即係喺生活裡面要做嘅嘢，我唔會咁樣將呢樣嘢分開一塊，嗰度一塊咁樣去咁去劃分，反而係我會覺得究竟我有幾想去用我嘅時間去做一啲嘢，即係話嗰啲嘢究竟有幾有價值去做啊？咁我諗我未來嘅日子，我生命都無多啦，咁變咗即係做翻啲有意義嘅嘢啦，做翻啲令我覺得有滿足感嘅嘢啦，做翻啲我覺得對別人有益嘅嘢啦，做多啲可以令到世界更加美好嘅事咯。我諗我會咁樣去對待我自己嘅生命咯。The stage， 好嘛？The stage， 快啲 download 啦！期待咗好耐有一個咁樣嘅 apps 㗎啦。你哋知道嘅話，即刻 download，快啲！